大家好，我係小 T 君。今日就會玩呢個《盜墓筆記》，係破解遊戲。睇下先。睇下先未？睇下先啊！多謝，唔好理呢啲嘢。歡迎嚟到《盜墓筆記》，遵守遊戲規則，不要隨便到方法。你從盜墓世家來的。好難睇到啲字。這次來是來咁有趣。這次來是來到咩老王啊的墓。此次行動必定凶多吉少，所以給你準備了，總之就係準備咗裝備啦。唔錯都。我想知如果我唔開怪嘅話會點？咁就着咗裝備先啦。睇下先 ，OK 去瞭望台找線索。雖是咁講，但係邊度係瞭望台？我比較想，算啦，唔好理嗰個。先，嗰邊好似都有少少嘢，算啦，應該係嗰度噶啦。阻住晒！瞬間消失嘅蜘蛛，咁而家就嚟到瞭望台啦。被遺棄千年的瞭望台。係咪要上去呢？咁高跌落嚟死緊。睇下先，再瞭望台看看哪裏有奇怪的房子。哦 ，OK， 就係呢啲住火把。睇下先。奇怪的房子，哪裏有奇怪的房子？睇下先，嗰邊有冇呢？應該就係嗰個啦。咁而家就要去嗰個所謂嘅房，應該係房子啦，應該係。睇佢樣都唔似嘅。睇下先。咁哎呀，其實我早咗一拍講哎呀咯。睇下先睇。OK。都唔明作者想點。而嗰邊好似有啲嘢喎，等陣去嗰邊睇下先。話說呢個好似冇範圍，奇怪的房子，字形。睇下先。呢啲凳都整得幾靚，雖然坐唔到上去。睇下先。冇聲嘢都，好似有啲木咩啊？睇下先，唔好隨便落，咁係咪真係唔可以啩？應該點做呢？而家我係見到下邊有嘢嘅，木牌後啊。算就冇用，但係咁樣過應該唔叫做隨便，等陣再補返上去都唔緊要啦呢啲嘢。好煩。算啦，係有少少外掛，反正淨係睇下啦。由上到唔靈，
好似又蝕咗，咁就會即係破解呢啲咧。根據我嘅頭腦 IQ 咧，應該要分 part 1同 part 2咯。仲要打爆嘅。數筒開燈，邊隻燈？呢個燈呢？我企喺下邊，一定用咗紅色嗰啲咩？我傻，嚇死我！睇下先。哦，原來呢度，原來呢度有個窿，咁算啦，一樣啫都係。終於找到了陵墓的入口，可是這裏陷阱重重，你必須小心一點。可能等下先，見到呢度有條線，係咪唔應該行過去呢？第一話刮冷佢好似比較好咁喎。上面跳過去，喐佢。唔係咁用。